大家好啊，我係鄧師兄啊，歡迎大家收睇言言不絕呢個節目。講咗咁多集關於面相嘅嘢，又花心男，又嫁個有錢人，又是非之口。有朋友話呢，想叫我轉話題，冇問題嘅。我哋今集不如就講下測字啊。測字係一個古老嘅預測術嚟嘅，佢冇時空嘅限制，唔會因為你測嘅時間唔同而俾一個唔同嘅答案你。全憑求測者寫嘅字嚟到預測事情嘅發展方向同結果，或者中途遇到嘅困難同問題，從而引導求測者去解決呢啲問題嘅。測字咁要有隻字先測得㗎。咁字又點嚟嘅呢？相傳呢就有一個四眼仔叫做倉頡，佢呢就創造文字出嚟嘅。佢仰觀灰星圓曲之勢，俯察龜紋鳥羽之象，從而呢創造咗一啲象形文字出嚟啦。響說文解字裏面亦都有同樣嘅說法嘅喎。佢就話呢，皇帝之使倉頡，見鳥獸蹄爪之跡，知今之可相別異也，構造書契。倉頡響創造字體嘅時候嘅過程呢，相當複雜，走遍咗大山深谷，觀察咗魚蟲鳥獸、日月星辰，大概經過幾十年嘅時間同埋整理收錄呢，終於都創造咗一啲象形文字出嚟啦。網上面呢流傳咗2張呢關於倉頡嘅圖嘅，準確性當然係成疑㗎啦，但係我相信呢一張一定係響造字之前畫嘅，一張呢就係造字之後畫嘅。大家睇唔睇得出有咩分別呢？冇錯啦，大家睇下紅色箭嘴嗰度啦，嗰度已經甩晒啲頭髮啦。可想而知呢，搞文字搞創作係幾傷腦筋嘅事嚟呢。我都係搞創作嘅，希望大家睇到呢度能夠俾個 like、share、訂閱，支持下我嘅創作啊！多謝。自從有咗文字之後，大家唔使再畫公仔，誤會就少咗好多啦。因為描述呢，用文字係比較準確嘅。文字嘅出現令到古人事事可以記錄響動物嘅骨骼上面，慢慢呢就演變成最早嘅測字方法龜占啊。古時呢，一有一啲大事呢，一定要問下天先至做得嘅。龜占呢，就係一種問下天嘅方式，攞塊龜板出嚟，響個火上面烘焙一下，等到呢塊龜板呢烘到裂出嚟啦，有啲裂紋，就以呢啲裂紋呢係上天俾蒼生嘅啟示。我哋依家睇下呢大師嘅示範啦。登基大典上，國師比干按照慣例占卜殷商命運，突然手中的龜卜碎裂，天空烏雲籠罩，比干惶恐地來到殷壽面前。係啦，大家見到啊大師呢，頭先就將塊龜板放喺個火上面，一烘之下呢，嗰塊龜板呢就裂開，裂出嚟嗰啲字呢，就係上天嘅啟示啦。由嗰陣時開始呢，隨住時代嘅演變啦，慢慢呢就有咗竹簡同埋紙張嘅出現，而測字嘅方式呢，亦都慢慢改變，變得普及，唔再呢用龜板嚟到做，亦都唔再係君王獨有噶啦。響《三國志正史吳志篇》裏面呢，記載咗一個關於測字嘅故事。話說曹操死咗之後呢，曹丕呢就繼位。曹丕當時正值壯年，吳王孫權呢嗰陣時已經年老色衰啦，所以呢悶悶不樂，擔心呢個年輕有為嘅曹丕呢會隨時攻打吳國。侍中坎澤呢就問吳王點解悶悶不樂，孫權呢就以個丕字嚟到測。坎澤呢就話啦，個丕字呢嗰個意思呢就係不同埋一咁解，一者呢就係10年。咁啊同吳王講啦，吳王你唔使擔心喎，佢玩唔夠10年呢就冇得玩噶啦。嗰陣呢，曹丕響7年之後呢就死咗啦。宋明朝嘅時候呢，響北宋嘅時候有個邵雍出咗本書叫做《易數一攝金》，亦都出咗另外一本呢叫做《五行六神圓訣》嘅，都係講測字嘅。佢就話呢，字呢其實係一個太極嚟嘅，一隻字呢充滿咗陰陽消長進退嘅道理。響清朝嘅時候呢，周亮公呢亦都出咗一本叫《字竹》，
程省咧出咗一本叫做《測字秘帖》，呢啲咧都係比較出名嘅測字嘅書嚟嘅。《測字秘帖》裏面咧講嘅咧就係測字嘅原理啦，包括測字十法、心譯錄法、取格大法、雙句格法、集尖賦、字理測法等等嘅。現今嘅中文字呢，都係根據倉頡造字嘅規律造成嘅，所以你無論用邊種測字嘅方式，只要測字嘅原理都係一樣，根據求測人寫出嚟嘅字嘅字形嚟到決定佢陰陽消長嘅道理，從而決定呢件事嘅吉凶。簡單嚟講，如果測同一件事，兩個唔同嘅人雖然可能寫出嚟嘅字都係一樣嗰隻，但係呢唔同人寫出嚟形狀、大細、筆畫都唔同，所以測出嚟嘅結果都唔同嘅。以下呢，我哋會介紹下測字時候需要注意嘅地方。第一點呢，就係卜以決疑，不疑何卜。意思呢，即係話測字呢係要解決啲疑難嘅，無論係任何一種占卜嘅方式，無論你用梅花易數好、易經塔羅好、大六壬好、奇門遁甲好，都係有疑惑嘅時候先至嚟卜嘅，唔好呢無啦啦呢就起個盤嚟卜，呢啲係會令到嗰個占卜唔準確嘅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我手寫我心，一定呢要自己寫，唔可以由他人代筆，亦都呢唔可以講出嚟，一定要寫出嚟。而寫嘅時候呢，只可以寫單一隻字，就唔能夠寫兩隻或以上嘅中文字啦。以下係一個真實嘅個案。呢個女仔呢，就話想用測字嘅方式問下佢同呢個男士之間嘅姻緣係點嘅，咁佢就寫咗隻果字出嚟。問姻緣當然係想開花結果啦，但係我就好可惜咁同呢個女仔講，呢個姻緣呢，只係得個表面嘅啫。佢就問我點解喎？咁啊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啦。個果字上面果雖然係大，但係唔夠實在。點解唔能夠實在啊？因為呢，佢個根基太淺啦。咁就講完㗎啦。係啊，講完㗎啦。大家初次可能會覺得好難理解嘅，但係如果我俾一幅圖你呢，就應該清楚啲啦。大家睇下右手邊嗰幅圖啊。果雖然係大，但係佢個根莖呢實在太幼啦。你想象下呢個形狀嘅果實，營養能唔能夠輸送去個果裏面呢？個果又會唔會好好咁樣發展，好實淨呢？係好多汁，好 juicy 呢？我就同求測人講啦，呢段感情呢得個面嘅啫，一定要好好栽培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呢，4個月後呢就會散噶啦。當時求測人正在熱戀之中，當然係冇放喺心上啦。但係最後呢，佢覆我，的確呢，最後係散咗嘅。可能呢一個例子呢，大家都覺得唔係好領略到測字嘅方式。我哋再睇多個例子。呢個男士呢，就問愛情，就寫咗個奇字，相信係佢個女朋友嘅名嚟嘅。我就斷佢呢段感情呢，唔係好穩陣，要個男仔循序漸進先得。咁點睇出嚟嘅呢？我哋放大啲個奇字，等大家呢易睇啲。想象下左邊呢就有個王字，係一個王子去爬梯揾個公主喎。但係呢嗰張梯呢又長又斜，而且梯腳呢仲要唔係好穩陣添，一隻呢就高啲，一隻就低啲。個男仔雖然呢全程投入去爬上張梯度，但係爬得快，跌得呢都好快嘅。大家呢會唔會覺得呢一幅圖呢個奇字同我而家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嘅圖差唔多呢？所以呢，我就建議呢個男仔呢要循序漸進，先至唔會功敗垂成嘅。希望大家睇完今集之後，感受到文字產生出嚟嘅力量，亦都要多謝呢位四眼仔，我哋先可以好快速同埋好準確咁記錄到啲事情出嚟。為咗答謝大家嘅支持，今集呢決定送出20個免費嘅測字名額。只要你 like 咗同埋訂閱咗之後，通過下面嘅連結聯絡我哋，就可以免費得到一次測字嘅體驗啦。
名額有限，先到先得，送完即止。有興趣上我哋測字班嘅朋友，亦都可以喺個連結嗰度查詢。今集嘅節目就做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